手錶係成個人 present 嘅一個部分，佢話俾人知你今日係啲咩 style、咩心情。呢一隻係我買嘅第一隻手錶，亦都係喺 Aristo 買嘅第一隻手錶。啱入行嘅時候，其實我都唔係好識錶，但係後來同事講得多咗，我就開始識多咗少少啦。感謝各位觀眾一直嘅支持。開工講錶，食飯又講錶，連我平時睇嘅都係錶。慢慢咁樣發現，原來我都好似幾中意呢件事。又見面叫本周年買嘅，同老婆一人一隻，戴咗都9年啦。我哋其實都好奄尖㗎，當初行專門店就揾唔啱心水，跟住行多幾間錶鋪啦，都發覺揸唔定主意喎。知啦，結婚周年嘅嘢唔係咁易做決定㗎嘛。後來就俾我哋遇到貴族啦，上咗去幾次，試咗都有20幾隻錶喎，咁啱就俾我哋見到隻地通拿。我同老婆講，係佢啦。個感覺就好似我當初遇到我老婆咁樣，係佢啦。後來我諗起買錶，都第一時間諗起佢哋。今日我嘅任務就係做突擊訪問 ，Let's go！ Aristo 係一種態度，係一種與別不同嘅態度。好似我哋前線為例，除咗幫客揾錶，俾到個吸引嘅價錢個客之外，我哋仲要幫客人諗埋個售後服務，好似手錶嘅保養、手錶嘅保險、原廠嘅維修，我哋都會幫客人諗埋嘅。俾客人覺得，咦，我哋唔係賣完錶就算數，而係錶在服務在，行多步，呢個就係我哋同人嘅與別不同。咁堅持要自己影呢樣嘢，可以 show 到我哋對錶係幾咁認真。例如一啲錶嘅 detail 點樣 show 出嚟啦，你會用一個乜嘢嘅 background 去影隻錶啦，用一啲乜嘢嘅文字去襯托隻錶啦，種種因素都係我哋對於錶嘅執着。然後去到觀眾嘅互動，我哋當然係希望俾多啲 COS 我哋啦，觀眾同我哋係多啲互動啦。歡迎留言話俾我哋聽，歡迎喺留言區留言同樣嘅價錢，你又會選擇買啲咩錶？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。非常之咁開心嘅，尤其是平時有龐大嘅 COS 嘅時候呢，我哋係會興奮到高興到跳舞嘅。They have a crazy stock here and the price is quite reasonable. I sometimes swap my watches with them and get a different one. As you can see, Richard Mille is my favorite brand. I already have 6 watches from them and I always find surprises here. 贵族有什么好啊？我喜欢来贵族的原因是因为这里的款式永远是最新的，选择性多，卖场的环境舒适，专业的销售服务，漂亮又聪明，这是我喜欢来的原因。所以我只要来到香港，我一定来这边坐坐啊，聊聊天啊，因为我想贵族总会知道我要的是什么。百达翡丽是我唯一的收藏。呢隻係我之前買俾我爸爸隻錶，因為個老人家唔識保養，用到壞咗又改原廠保養喎。我咪試下打翻嚟問，睇下可唔可以幫手咯？點知佢哋話可以幫我安排維修喎，就係因為熟客，所以唔使收錢。點完之後咧，個老人家好開心喎，我都好開心。貴族愛別戀，這裡的人與服務都是有溫度的。Asia #1。從心底裏多謝貴族，幫我慶祝過好多重要嘅時刻，希望嚟緊會越嚟越好。而你又點睇 Aristo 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知。